Hello，薩瓦迪卡，大家好，各位鄉土嘅朋友，你哋好，我胡慧聰終於出場啦，就幫大家現身說法，衝口而出解答有關於潑水節嘅問題。咁小弟初試提升喺呢度同大家做呢個嘅嘉賓啦，答大家嘅問題啦，盡量地答。不過有機會會答錯同埋中伏嘅喎。如果中伏嘅話，大家即係體諒啊。好，馬上答題目。第一個咧問翻咧Caroline 2001啊，就講話曼谷潑水節邊區最熱鬧。其實咧今年嚟講，主要譬如講緊係呢個史弄啦、靠散啦，同埋呢個 Central World 門口都熱鬧嘅。咁 highly recommend 就去史弄就算啦，唔好去靠散，因為點解？史弄你有 BTS 站搭到呢個沙汀個站咧，玩完即係可以搭翻 BTS 走。但係如果你靠散嘅話咧，分分鐘冇的士去，甚至乎有的士去嘅話咧，完咗咧你冇的士走，要被逼搭嘟嘟車走，跟住搭嘟嘟車一路行一路俾人射，一路俾人潑，都幾大鑊㗎。咁所以咧去史弄就會叫做安全啲，同埋好玩啲，同埋亦都熱鬧。但係睇下大家雖然係好玩，但係咧都要有一個警惕性，因為每年都好多人嘅，咁都有機會有危險發生啊。咁傍晚6點鐘到就好散水啦，因為越夜咧就越多人，咁人都係話冇事發生就好地地啊，有事發生咧都危險啊，咁大家都留意啊。咁跟住Hello 仔問喺街道邊咧潑濕可唔可以黑佢面？最好唔好啦。咁同埋又咁講咧，泰國人就好有品嘅，即係唔會覺得哇你着晒西裝咁靚仔，即係 gel 靚個頭，咁我潑你先得，就唔會咁嘅，即係唔會話惡作劇嘅。咁我覺得大家都唔會係即係咁針對性啦。咁所以都係唔需要黑面嘅。好啦，Fred 唔知有冇噏錯個名啊？讀書少，唔好意思啊 ，Fred。Hello 胡慧聰請到，勁喎，大家俾面啫，有乜咁勁啊？我想問潑水節有咩禁忌？係咪任何人都係淋水？即係等於一樣嘢，很久以前農曆新年嗰啲香港人都話：哇掟炮仗啊，見到你咧就掟你啦咁。咁其實係咪即係人都可以掟？係咪係人都會可以淋咧？咁你都睇樣啦。譬如一家大細咁拖住個 BB 嗰陣，唔通潑佢咩？咁大家都有分寸嘅。泰國人都好有分寸嘅。譬如搭 BTS 啊或者商場裏邊咧，都唔會潑嚟潑去玩嚟玩去。咁大家玩嚟玩，咁都要顧翻一啲嘅禁忌咯。唔好話哇見到個和尚，見到個高官巡遊咁樣淋佢，唔會嘅，唔可能咁樣嘅。跟住然之後 Bear King，中國潑水節期間大型商場會放假，唔會嘅，但係大型商場會照樣開。咁但係打工仔自己做老闆就會啦。Cherry WBT 1222啊，中國芭提雅咪13到19，大家小學都會唔會好似曼谷咁分區？應該話你去過芭提都知啦，你知道幾多嗰啲燈紅色嘅地方嘅咁樣，咁通常嗰啲人咧就係熱情放縱咁樣嘅。我扮咗都姐添，唔好意思，熱情放縱OK， 熱情放縱嗰啲咁啊，熱情放縱嗰啲人，咁你經過就有機會淋濕你咯。咁但係如果你唔經過啲紅燈嗰啲地方咧，咁理論上冇問題。舉例譬如你喺呢個 Hilton 酒店下邊嘅 Central Festival 嗰度，咁冇問題嘅，唔會淋到嘅。呢個 YIU LOVER You Lover right You Lover OK。點樣唔可以俾人潑？係咪留喺酒店咧？唔想參加潑水，但係又想周圍食買玩，冇問題啊！正如我剛才所講，你酒店商場唔係商場爆貨完全冇問題嘅，只不過咧你唔去嗰啲戰區，個問題係不大啊。都又重複一次啦，邊度係戰區咧？譬如講緊史弄啦、Central World 啦，同埋呢個靠散啦，都係呢個嚴重嘅戰區。咁平時喺街上面搭 BTS 啊，或者去商場百貨啊，冇問題嘅，冇人潑你嘅。然之後潑水節期間夜市會照樣營業啊！EGIDIO 1121咁樣問嗱。夜市會照常營業，但係夜市裏邊嘅檔口會照常營業咧，即係好講佢嗰個嘅老闆師傅嘅健康情況啦、金錢狀況啦、家庭狀況啦。舉例假設嗰個老闆無親無故又冇錢，咁但係行得走得啊，咁冇嘢做，咁慶咩粥啫？咁咪喺度擺檔咯。咁又或者調翻轉，哇兒孫滿堂又賺咗啲錢，又可以行，又即係行得走得，咁又好健康喎。咁梗係趁放假唔賣嘢去旅行啦。咁所以呢個都有機會嘅。譬如 JJ Market 也好，或者係呢個夜市度咧都有機會係啲小販唔開檔，因為要放假嘛。即係等於香港嘅農曆新年咁啦。TIFFANYKKC 聰哥潑水節期間啲人攔截即使會唔會好塞車？問得好。呢個期間咧係全泰國全曼谷
唔塞車嘅時間，因為好多人都翻咗鄉下去咗外地啊，咁會唔會攔截的士？會有機會，因為好多的士司機咧都休業啊，所以會有機會攔截的士嘅。然之後師奶2007，聰哥上次去馬見過一次14號出發住沙塘嗰邊多唔多人潑水啊？你睇下新年期間多唔多小店休息咧？唔該晒，係多嘅。小店嚟講，即係自己做老闆，自己做老闆就可以掌控開業同閂業嘅權利啦，咁所以咧就有機會咧就會係休業嘅咁樣。咁如果你打工仔，譬如話幫呢個 Converse 賣鞋咁樣，喂，老闆叫你開工你要開㗎啦，係咪先？咁沙塘嗰邊唔多人潑水，但係市弄咧嗰度就多啦，留意。跟住之後，女神惠澤橋可唔可以裸體去玩潑水節啊？裸體係。聰衛護嚟啦，可以去咁裸體上身就得，下體就唔得。咁又或者如果講緊話，即係着太性感嘅衫咧，係唔可以，有機會咧會上報兼遭惹一啲嘅法律嘅問題啊！大家小心。同埋天氣熱還熱，但係都要着翻多啲衫嘅，咁咪冷親點算咧？係咪？然之後 TGCH，Hello， 泰國旱災減少2日13號，係咪先正日咧？要注意唔會同人衝突啊！多謝胡生。嗱，首先第一咧就係話以曼谷嚟講，政府嗰個官方玩水地方就係13、14兩天15咧就沒有嘅，暫時嚟講啦，但會唔會 extend 未知。咁主要就係呢個市弄區啦，同埋考省嗰個地方。咁至於講到話民間嘅，譬如話呢個 Siam Square 裏邊依然會有所舉行，而喺個 Central World 門口亦都有所舉行嘅咁樣。咁有咩注意唔好同人衝突咧？咁嗱，呢個 moment 咧其實好老實講係全泰國死得人最多嘅時間。點解死咁多人多？啲人醉酒駕車咯，因為啲人泰國人中意飲酒嘛。咁你見到如果喺街上邊有個人烏下打住樽酒啊，咁你就唔好埋潑佢，咪一陣間真係坑你個頭喎。咁變咗就係大家有傷和氣就唔好啦。咁但係後生仔都大家你見大家玩啊，咁冇問題嘅。咁當然你唔好狼死一個凍冰水淋照頭淋咁啦，咁都係玩都要限度嘅，係咪先？咁當然有啲人會一個凍冰水去淋落，可能大家好熟咧，好 friend 或者係即係想抽水咧。咁但係作為一個外國人，你盡量都唔好話太過狼死啦。譬如人哋即係用嗰啲粉去搽面搽一嘢，即係你咁樣搽法咁樣，跟住咁樣就唔得啦，係咪先？跟住然之後 M24704啊，聰哥潑水 RC 會唔會變成一大 party？會嘅，會成一排大 party，會唔會取消？梗係唔會啦，即係收咗錢啊嘛，已經訂咗飛，點可以取消啫？呢個冇問題嘅呢個。然之後方日啊，真係未玩過喎，潑水節唔知係點喎，咁你要嚟玩下啦，好過癮嘅，或者可以睇翻我去年嘅片，去 YouTube 查翻我 Roger Wu Production 嗰有啲嘅片段都可以睇翻啊，原來潑水節係幾好玩幾得意，同埋據講香港潑嘅九龍城今年都有啊嘛，如果有大家都可以支持下睇下。咦，冇啦喎，答晒啦喎，都發現咁冷淡嘅嚇，都冇人問我嘢嘅，死啦，係咪真係要收皮咧？咁下次不如諗個啲好啲嘅題目先嚟答大家啦，好唔好啊 ？OK，答到呢個為止，多謝大家，受惠你家，希望大家有一個開心嘅潑水節，玩得開心。